言，我喺油麻地天主教小學讀書嘅。而家咧，我哋就會做一個實驗。一言啊，你有冇聽過咧？可樂都可以變透明㗎，點樣做到啊？我聽過啊，呢本叫隱藏在牛奶裡的科學。呢一頁寫住可樂都可以變透明㗎，只要擺10小時蒸嘅牛奶入呢個可樂裡面，個可樂就可以變透明㗎啦。而家咧，我哋睇下係真定假咧。首先咧，我哋就要用一個匙羹咁樣倒啲牛奶落去，10小匙羹啦，我要倒10。我哋咧就要等6至8個鐘頭，咁呢個可樂就會變透明噶啦。呢本書點寫？實驗結果係冇變透明，但係淡色咗。我懷疑唔夠奶，就加咗啲奶。聽日再觀察。我咧就會講點解可樂會變透明啦。而家牛奶的酪蛋白會因為可樂中的酸食物質而凝固。酪蛋白在凝固過程中，同時會帶走可樂的血色素一邊沉澱到瓶底。